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陳大發探訪頻道。今期咧嚟到珠海嘅主城高，有一個爆盤咧，非常之誇張啊！買樓唔單止係買樓啊，仲要送埋你車位啊！送車位不但止，仲要係送2個啊！咁今期咧，Eva 就已經係嚟到珠海嘅十字面片區啦。咁咧，我而家都係身處呢一個屋苑嘅位置。咁呢一個片區咧，喺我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對面嘅橫琴金融島啦。咁嗰邊嘅樓價咧，而家講緊都係6到8萬蚊一個平方嘅。依家我身處呢一個屋苑咧，而家手頭上有50-60萬咧，都可以攞得一個細公寓啊。咁咧，距離我呢個出門口咧，轉個彎咧就已經係到橫琴大橋啦，過金融島只需要10分鐘啊！仲有呢度咧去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咧，僅都係需要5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咁所以呢度嘅生活片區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家講緊，如果想揾細面積嘅單位，唔想咁高總價咧，一定要睇呢個 location 啦。咁咧，依家呢個屋苑啊，50萬嘅總價咧就可以攞得一個49平方嘅一個單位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喺屋苑嘅樓下可以見到，其實呢度嘅屋苑嘅樓下呢都非常之成熟嘅。有我哋嘅一個食嘢嘅話，有雞煲私房菜啦，同埋茶葉美宜佳，同埋呢啲蘭州拉麵啦等等嘅話，而且嘅話佢呢度呢落樓都可以吃喝玩樂。咁如果係想去遠少少嘅呢，喺呢度嘅話，開車或者係滴滴 call 車過去十里花海長隆呢都係10分鐘嘅車程。咁如果想去再玩嗰啲，喺呢度呢去橫琴嘅長隆公園啊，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其實可以見到我而家身後呢個屋苑呢，樓下呢仲配備住一個非常之大型嘅露天泳池俾到你啊！咁中意游水嘅朋友呢，其實呢喺屋苑嘅樓下呢就可以享受到啦。好，事不宜遲嘅話，真係忍唔住即刻同大家上去睇下佢嘅單位係點樣噶。Let's go！嗱，街坊們，依家咧就已經上到嚟23樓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十里花海嘅一個公園啦。咁咧唔同嘅季節啦，都可以喺嗰度賞花。咁其實喺呢度咧，旁邊樓下呢條咧就係橫琴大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 call 車過對面嘅橫琴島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行公園啦，喺呢邊又得，喺對面又得。咁再過嚟可以睇下啦。咁旁邊有幾條橋咧，都係從我哋嘅澳門橋啊，同埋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啊，落橋腳翻到嚟你屋企咧，講緊都係10零分鐘嘅車程。咁其實而家呢個單位咧，咁依家開發商咧係做咗2張雙人牆嘅。咁咧佢呢度咧就係可以託管嘅。咁託管咧可以保底2000蚊一個月俾你。咁呢一個單位咧就49平方。如果係自己住嘅街坊咧，其實咧佢而家見到呢啲，包括呢啲嘅油煙機啊、電器啊、洗碗櫃啊，呢啲全部都幫你做好晒。更加有貼身嘅就係呢個鞋櫃咧，同樣都係有配置㗎。咁衛生間其實就唔使多講啦，乾濕分離嘅話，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嘅。而且嘅話仲要係呢個衛生間49平方，佢可以做到係唔壓迫㗎。咁其實咧放一個小型嘅浴缸嘅話都可以放得到。同埋咧佢呢度嘅全屋嘅空調咧都係呢一個控制面板嘅，所以咧安全私隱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咧適合咧住嘅話1-2個人住，咁呢個50萬可以攞低珠海嘅市區。咁呢個十字紋區域嘅話非常之有性價比。感興趣嘅咁不妨嘅話喺評論區話俾我知 ，send 啲資料俾你睇下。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